烟铲星妈生咗，戒烟即刻得咗。黑猩猩唔单止 like 食蕉啊，烟都识食噶。呢只住喺印尼梭罗斯动物园嘅 Tory， 十年前因为执到游客掉入兽笼嘅烟头，一抽就翻唔到转头啦。据知佢旧年十一月有咗 B B， 但仲系戒唔甩铺烟瘾啊。动物园职员为咗佢同 B B 嘅健康，咪送咗佢去200米大嘅岛度住咯，费时啲游客再俾烟仔佢食啊。不过唔到你唔信啊，自从佢上个星期三生咗 B B 之后，突然冇爱泛滥，自动波戒烟啊。可惜佢可能紧张得滞，到而家都仲唔俾人掂个 B B， 所以冇人知道究竟系仔定女啊。